係啊，我係維維梁耀維啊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哦，你想去日本旅行，咁你就問啱人啦。因為無論我咧同我啲 friend 咧去日本旅行咧，我哋都一定會揾 Orca Group Travel 呢一間公司咧，去幫我哋做包車嘅服務嘅。點解要包車？你有所不知啦，日本嘅地鐵咧好多線路㗎，好容易就搭錯車㗎啦。而搭的士嘅話咧，又好貴喎。咁所以你諗下啦，一家大細有路有亂去玩幾日時間，花咗1日時間去度行程喎，咁係咪玩得唔夠盡興呢？最好梗係有架包車可以隨傳隨到照顧住你，而且呢 Orca Group Travel 佢哋嘅司機呢都係中日語精通，唔單止識路，仲懂得文化。所以咧，帶住你去玩呢，你一定會玩得更加開心。無論你係想去富士山1日遊，定係東京、大阪、北海道深度遊，定係簡簡單單浸個溫泉食下嘢，揾 Orca Group Travel 佢都一定可以幫到你，而且會令你滿意嘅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我要介紹俾你，一定係 Orca Group Travel， 令你喺日本玩得更加安心、更加放心，出入更加安全啦。Orca Group Travel 日本包車遊。